即係教育我哋香港不嬲都係求學就係求分數啊嘛。雖然就話唔係求分數，但係你全部嘢都係用分數去定。咁但係所以你一個試去判斷咗出嚟嘅成績咧，就已經好似等於佢嘅將來咁樣。呢樣佢哋嘢就冇辦法嘅，全世界都係嘅，英國都有考試。咁你如果大學收生啊，咁都係睇成績，即係都係照睇嘅啫。咁你出嚟，即係你話嗰個話揾即係論成就咁，大家就睇身價啫。你一年薪幾多都係講呢啲嘅一樣嘅啫。即係你去到最尾咧，如果你係要同人比較，你都要歸納成一個 number，變成一個 number，咁你有啲 number 比 number 再排次序啫。你呢個走唔甩㗎啦。當你個人主義嘅味道重啲嘅時候咧，你理鬼得人哋啊！人哋發達人哋嘅事，人哋破產人哋嘅事，唔關自己事。即係你就會即係自我啲㗎啦。自我啲嘅時候，你冇咁橫面比較，又冇咁辛苦嘅喺呢個位度。呢個係人間清醒啊，唔係唔係自我啊。的確，人哋發達，有啲人哋有人可錢，我唔能即係個教育高咗啦，因為而家啲細路，你話一蟹不如一蟹，我就唔同意嘅。即係其實佢哋讀嘅書又多咗，又闊咗，學嘅嘢深度又即係深咗，咁樣嘢都係比我哋嗰代係即係個基礎啊資源都係好過而家。咁佢哋而家呢一代咧，對各個方面多方面嘅接觸啊或者理解，其實都係豐富過我哋嗰陣時。